耶！大家好，我係布點點寶，咁就係嘅，咁我同我嘅小伙伴們就去咗呢個門口啦。我做咩拆咗張床？我做咩拆咗張床？拆咪拆咯。唔係，其實實際上應該唔好，應該唔好拆㗎，應該唔好拆。唔好訂閱啦！唔好訂閱啦！唔好訂閱啲好啲啦，淨係訂閱我。我係邊個偷步入去探險啊？係你啦，即係。係啦。Dennis 啦。關我咩事啊？係冇理。關我事啊！咩都賴我。點解咁叻機啊？我想問，點解咁叻機嘅？喂，借開啦！隔離嗰有故宮，告告有故宮，你兩個唔好掛住掘鐵先得唔得啊？喂，做乜嘢？另外一隊好多做乜嘢啊！你兩個，喂，我想講呢條友真係極度黑。邊個射我？喂，我有嗰邊有好多鐵，你俾翻啲鐵嚟好冇啊？得啦，一陣1分鐘我都話咪大家嘅嘢等於大家嘅。唔得喎，我而家要喎。得喎。我喊出嚟。但係喎，我啲火把用晒。死！做咩？有金裝喪屍好似。跌咗落街。我瞄到，係咪好似有個裝嘅喪屍喎？係咪啊？係啊。有冇跌裝啊？好多鐵啊！話說有兩，喂，你嘅嘢等於我嘅嘢。我有冇人有火把？大鑊！我有好多火把。哇！小心啊，喪屍啊！阿 Dennis，你有冇睇下隔離先啊，大佬？喂，隔離呢度有啲奇怪，你哋掘過去睇下，呢度有啲奇怪啊！呢度啊，呢度呢粒係啊，寶寶你掘過去睇睇啊！咦？做咩？邊個偷渡？咩偷渡啊雖然係我。拍片時我就奇怪，點解你話要等一陣？ Go！你哋去嗰邊探險住先啦。首先我冇火把，有冇人火把？哇！我有啊，我有火把。sorry，靠你。我想掘煤啊！你哋去探險住先啦，去嗰邊。有煤啊！總之唔使燒啦。蝙蝠係好難打喎，喂，我想講有煤啊！我想去掘煤啊！個蝙蝠死咗啦。喂，你哋過去掘住嘢先啦，唔嘥理我。我燒住煤先，大佬。因為我冇火把。哇！話說呢度有煤咯，好冇？我想講我上面有煤咯。我呢度都有煤啊。咁我冇火把啊嘛，你掉俾我啦。出事有蜘蛛佢好有型咁樣擒咗佢。我想講豬啫，你唔係驚啊？係啊，佢隻紅色嘅眼好驚。你鐵裝嚟喎，你驚？邊度？同我出嚟！佢喺邊？呢度嗰度前面紅色眼。喂，3劍俠喎你。喂，唔好意思 ，PVP 技術好差，PVE 技術亦都好差。咁 PVE 同 V 咧 ，PVP 同 E 咧一齊上嘅話，會唔會仲差？會更好。我有個問題啊。做咩啊 ？PVE 點解啊？PVE 咪即係打電腦。對電腦咯。你過嚟啊！都咁叻嘅。我跌咗入個窿度，有好多咩喎？有好多。呢度有咩？你過嚟先啦。做咩啊？邊度啊？等陣先，好叻機啊！過嚟啊！我喺度。等先，各位停下先，好叻機我。咁我叻機嘅問題咧，我重開就好似乎搞翻掂，我都唔係知。話說咧，喺啲寶寶的停咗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已經掘到有10粒嘅鑽石㗎啦。好似邊度嚟10粒？等陣先，你呢個太明顯喎。話說，我喺啲寶寶啲停嗰陣時，我已經跌咗落街。係啊。唔好扮晒蟹喎！邊忽有10粒啊？你阿星咁衰，邊忽啊？唔好嚇我呢！啲僵屍眼殘嘅喎。啊！
咗咯，好唔好？點解你？要瞄住你。唔係喺我度啊！我想講喺我度啊！哇！你雷我？唔係啊嘛？你封住條路唔俾隻殭屍上嚟，然後留翻我喺下邊。冇，我想講啲鑽石喺我度啊！你睇下。多謝我唔使睇啦。點解咁多嘅？你邊度掘㗎？算啦，是但啦，你就我哋不如整個箱擺低啲嘢先啦，整個 base，好冇啊？冇啊，掘冇啊！好啊。依啊，你中意啦。你整落嚟嗰個位，你落嚟嗰個位整啦。邊個啊？點解有10粒嘅？我想問。哦，咁啱兩個鑽石礦連埋一齊。哦。啲人品好同埋人品差嘅問題。冇錯，我人品爆發。而家先，我想打你，你知唔知？不如喺度整個 base 仔啦，喺呢度。罰一下。請問有冇人有？打我！我懲罰你一下。你跳過我跳，你用劍打我。我嬲。我想講我冇火把，有冇人火把？喂，我想講，大家可唔可以喺呢度整個 base 咧？我自己整好咗啊，其實可唔可以揾人俾少少木嚟咧？我帶咗好多木出嚟。我有好多木啊！得啦，27粒夠唔夠？咁少跳出嚟。少你飛到。喂，冚我做乜嘢啊？你話我少？喂，我哋可唔可以將啲鑽石擺低先咧？好啊。唔見咗仲好。之後獨身。真係。Follow me，基地 in here。等下我啊！你唔係掘過嚟啊嘛，阿生？我嚟㗎。好多鑽石啊！點解嘅？因為我掘嘅咯啲鑽石。覺得你好似戳出嚟。你就戳出嚟。係，我係戳出嚟，我係你生出嚟添。我想講，咁咪可以戳鑽石大把，冇啦，戳多咗粒出嚟喎，我哋。係咁再戳。我上網查下點戳先呢個版本，每個版本都有戳嘢嘅方法㗎，可以。就算我哋啱啱戳到，係戳都會戳4粒啦，唔係啊！我擺埋啲煤落去。梗唔係啦，你將你而家啲鑽石 block 合咗先。哇！合咗鑽石 block 啊！你再戳，我唔點戳㗎？唔係個問題點戳㗎？我想知道。唔知
啊！誒，我哋呢度快轉，呢度快轉，呢度快轉。唔使掘㗎啦，其實我哋可以。耶！好啊！點錯㗎？我想問。但係點解無啦啦又？你試下拎變咗做12粒嘅點解？唔知啊，啱啱錯到，你試下再擺翻落嚟啊！喂！喂！跟住用石膏掘就悲劇啦。喂，我擺咗落，嗱我擺落去，然後你擺翻落個箱度啊！翻嚟啊！喂，點啊？你有冇啊？你個喂唔得㗎，你要兩個人同時開住個箱先得㗎。你錯咗多一粒出嚟喎。係啊，你哋好似之前，你哋就好似頭先咁樣做就可以錯到出嚟㗎。喂 ，hello，做唔到粒鑽石卜啊！點解淨係錯嚟錯都嗰兩粒嘅？請問點解冇人開緊個箱㗎？我想問。有4粒啊已經。Hello， 5粒啊！做咩？我係好賤喎！呢個方法我想講。係啊，7粒，8粒。其實我完全好似拆唔到，我想講。10粒啊！喂，我錯夠10粒，算數啦，錯。你係咪傷住先錯到啊？我錯唔到喎，我想講。已經有90粒鑽石啦。係分咗。你鑽石咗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呢個錯鑽石嘅方法，出切嘅呢你每人炸粒，借開，一人。咩先？第一個上嚟，咩先？落去。揾一個人落去。一個人就聽唔聽到啊？點知咩叫一個人啊？俾你攞啦，對唔住咯。喂，鑽石。有㗎。好啦，咁而家咧經我哋偉大嘅 Lodi 唔係阿嚴大人拆之後咧，我哋係成功咁獲得咗大量嘅鑽石。做乜嘢？呢個筆試係咩事啊？其實我唔明個筆試係點運作，因為我冇見過任何嘢。好啦，我一齊呢方面。喂！等先，你走開。呢個會有老師掛喺我身上嘅。做乜嘢？我哋翻屋企先啦，好唔好？喂！做乜？邊個擺嚿鐵角喺上面啊？係咪霎嘅？我個箱擺喺度啊，唔使拎啊。唔使拎，我哋下次經過再用。我哋翻。行開啊！行開。喂，但係我哋要掘埋青金石同埋我哋要掘青金石喎。有咩？有青金石咩？紅石我都冇見。有啊，要好底咯。你掘埋佢啦，我翻屋企先。我唔知喺邊咯。我過嚟會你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嘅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上翻去點上翻？你整條路咁崎嶇係想點？喂，你講咗結尾先啦，咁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，請撳個 like，唔中意就啊！你如果咧中意呢條影片咧，就撳個啊，撳個 like，唔中意就撳個 dislike 啦。好啦，咁大家而家都知道個採方法啦。咁之後我哋仲會詳細影片教呢個版本點拆嘢。呢個版本係好似係1.2。1.3。哦，係1.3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嘅影片係咁到啦。中意我嘅 channel 咧，中意佢哋 channel 咧，請就 dislike 啊！好啊，大家講
唔係 Dennis 講嘅，但係大家去佢 channel 啲 dislike 下，唔中意佢嘅話。係咁，寶寶係啊，dislike 佢上。你睇呢班幾衰？你睇呢班有幾衰？我翻屋企啦，唔理你哋。係咪停咗啦？未停㗎。係啦，咁啊，中意我哋嘅頻道就訂閱我哋啦，唔中意嘅話咧就取消訂閱或者唔好訂閱啦。呢個只限我嘅頻道。好啦，拜拜。嗱，阿燕同埋 Dennis 咧，就請求你哋點都訂閱下佢哋，因為佢哋訂閱有時候有啲笑下比較可憐。我呢個絕對唔係諷刺。拜拜。拜拜。晒所有片啊，知唔知？